我哋到呢個地獄谷野園公園入口，拉冇乜都有。然後食翻個番薯，凍撚到戇鳩啊！屌你！好撚出動啊！終於嚟到啦！呢係咪要買飛嘅咧？定係唔使買飛嘅？我哋去邊個？嗱，現在地應該見到啲咩嘅會？有熊喎，係咪可以去睇下熊啊？有呢隻臭油鼠喎，有雀仔喎，有後花園喎，嗰個後樂園。係啊，後門啊嘛。係咯，呢隻咪羚羊。我諗下要。我哋要行25分鐘喺度。佢話前邊未鋪有路面啊，高跟鞋同拖鞋會十分危險啊！溫馨提示下各位，記得一定要買定雪爪啊！喺呢啲冰雪上面行路呢，一定會先嚟先去嘅。咁如果最穩陣，一定係買定雪爪，咁啊大家都安全晒啦。買埋個番薯，我哋就出發啦！轉頭見。上面啲樹幾咁宏偉，哇！有啲碌樹係爛咗喎，邊個鋸咗佢喺度啊？咁厚啊！係咯，會唔會跌落嚟嘅？佢呢個唔係石咁緊，係落巨樹啊，成碌木喎。呢個係斷咗喎，你睇下條木斷咗喎，跟住咧俾人係啊重得滯斷咗，跟住俾人鋸開，鋸咗前面個忽就算數。哇！屌！我冚家拎啊！個阿叔同阿婆着 Ultra Boost 都快緊過我哋，同我哋着咩行山鞋啊、咩雪鞋啊，屌你老味！哇！你睇呢度棵樹，仲寫咗危險添喎，懟落嚟喎呢棵樹，佢成棵冧咗落嚟喎，你睇下。哇，係喎！成棵冧咗落嚟，連根拔起喎，真係！哇！呢棵咁近嘅，會唔會懟落嚟啊？呢個叫廢唔係赤柴啊！冇喺個底度啊！快啲行少少。哎呀！呢碌係杉樹啊！哇，好杉喎，好撚大碌喎呢碌。哇！全部都係杉樹，通天杉樹呢棵就係我諗就可以上去。呢隻係咩嚟㗎？呢隻係羚羊啊！好啦，我哋經過漫長嘅旅程，終於入到嚟村啦。呢個係地獄谷滑雪溫泉村。好啦，我哋終於嚟到呢個地獄谷野園公館啦。我哋而家要去買飛先。錢啦，急尿去廁所去，我都要。好 ，Go Go Go！我哋成功入到嚟啦。首先咧喺呢度有個 souvenir shop， 喺馬騮買。頭先買咗張飛，同埋呢度要注意就係佢話唔可以太長，唔可以太長嘅攝影器材。即係如果高鋪棍啊、自拍棍太長係都唔得嘅。我都驚我過長。Hello， 哇 Hello， 哇，要過嚟啊！哇！哇！睇下小朋友呢隻，呢個小朋友啊，你睇下佢，係咪咧就係隻？哇！佢飄緊啊，好厲害啊！哇！呢隻影得好靚，呢隻好靚喎，呢隻應該可以影佢啊！
捉緊塞啊佢，哇好蓬鬆嗰啲毛，好想摸下佢啊！佢有好多毛啊！係啊，佢係多毛啊呢個多。好得意啊！係啊，你好 Q 啊，就係因為覺得你係咯明明中意我哋明明唔中意馬騮，仲要食，佢會食嗰啲塞嘅喎。好味，好得意呢只細細隻。係咯，好可愛啊！明明一隻都係啊，喺度搣緊啲草食啊！哎呦，哎呀哎呀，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走咯，好搞笑啊！飛走咗啊！佢好多人啊，唔要。咩啊？哇係喎，喺嗰度浸溫泉啊！我哋去睇下浸溫泉啦。呢度仲有隻，呢度仲有隻啊！前面啊好得意啊！嗰啲好得意，見咩？好笑啊！成！Hello，Hello，Hello，佢啱啱浸完呢只嚇， Hello，拍佢。啲馬騮一定喺度話，你睇有班馬騮喺度睇我哋沖涼，睇我哋浸溫泉喎。好啦，我哋嚟到睇神奇水馬騮，神奇水馬騮，好得意啊！大家都喺度浸溫泉。係啊，好紅啊塊面。係咯，佢太熱啦，你睇下佢個樣，太熱啦，太熱啦個溫泉。你唔講嘢嘅好似大佬啊佢，好冇？咩啊？好似大係啊，佢呢個係大佬嚟應該。係啊，佢 B B 啊，哇！你睇隻 B B，係啊，呢只好得意，我係咁影佢啊，佢好得意啊，好得意啊你！哇！唔好晒啦，走晒啦。佢哋講咩咧？我估啱，我聽得明佢講嘢啊，話夠鐘放飯啊！我都話咗我聽得明佢講嘢啦，你睇下佢。有一隻，哇！好快啊佢。好安啊！呢度都有仲有隻。你 No 去食飯啦。 No。我都話咗佢哋，我聽得明佢哋講嘢就係咧話，佢哋話要放飯啊。Hello，Hello。邊個擺落嚟？嗰度啦，個人咯。我啱佢就上面嗰啲就話哇嚟啊放飯，跟住下面啲又哦好啊好啊食飯，跟住就衝過嚟。佢哋食緊咩啊？唔知啊，着宿啩。我見一粒粒嘅。哎呀，好可愛個 B B，叫 baby 咧 ，baby。哎呀，屌佢唔過嚟啊，仆街！得意啊！我係潑緊嗰啲。附近啲着宿啊嘛。喂，睇下佢有個袋揸住佢啊，有個袋啊。呢個係咪大佬嚟啊？放飯啊！佢哋頭先見過咁多。係啊，超多啊！黐線食飯梗係多呢個係馬啦。騮山嚟嘅，呢個係神奇水馬騮。嚟到最後啊，為大家補充一下資料啦。地獄谷野園公園呢，就位於長野縣嘅。如果大家離開長野縣滑雪嘅話，中間有啲行程唔知去邊喎，或者啊滑完雪之後啊，返東京之前啊，揸車離開嗰陣就可以順便嚟一嚟呢度啦。最後啊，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我哋嘅日常有趣分享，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， 我哋不定期出片啊！如果想第一時間睇到嘅話，記得撳埋旁邊嗰個啷啷啦。拜拜。